夜晚10點半去邊度食宵夜？帶你去一個好浪漫嘅地方，下邊度？因為一碗豬腳飯可以食出男人嘅浪漫啊嘛！好食啊，都話你唔識嘢真係。这种都是4点斤。哦，它是生的4點斤，就放在裡面滷嗎？对。它要一個4點斤，要一個豬蹄吧？對，我還要大腸。好啊好啊好啊！還有什麼好吃的？羊肉30一份。那要一個吧。苦瓜湯也要來2碗吧。加飯要不要錢的？不用啊，誒正啊正啊！點菜嚟講就係豬手4點金、大腸。係炒鴨。炒鴨佢係咪話送定？唔送，你想啦 ，total 90蚊，即係全部嘅嘢，加埋2碗湯。我以為咁樣可以飲食噶嘛。你就想啦，攞台機冇叫你拍添啊，仲送。去試下呢個4點金先啦，哇！大晚上吃一口熱騰騰嘅豬腳飯。就係啦，好淋香非喎。常之腍啊！第一入口嘅嗰感覺咧就係啲藥材、滷水嗰種落咗香料嘅味，係啊好濃郁。跟住咧個豬皮好滑好軟落，但係咧佢又唔係化到完全擺落口溶晒喎。佢係有 Q 彈嘅感覺啊！佢個皮啊同埋脂肪有啲落口啊，黐黐地，咁樣係啊！哇！嗱，佢話好多女士中意啊。係啊，嗰啲膠質啊，嗰啲骨膠原咁樣係嘛？即係呢個4點金嗰個位有少少筋位啊，尾位嗰度特別好食，我覺得。我本身係中意食豬腳，特別係高度咁樣講，我就中意食嘅。我唔理佢咩部位，但係4點金嘅位置靚啲咯。最好係咩咧？飯用食啊嘛。就係最緊要呢個。哇！我已經一半飯開始就嚟見底啦。我試下呢個豬腳，成隻腳一個個企喺度佢哋。試下呢個豬腳先，佢一夾咧，感覺有啲人拖骨嘅感覺啊，已經好化啦。我覺得佢呢個特別之處咧係佢嘅滷水汁，佢滷水汁呢個香料咧會比我哋之前食嗰啲會稍微多少少，尤其呢個汁撈飯。成隻骨咬之後用另一豬留翻個骨頭喺度啊！係啦，化晒，脫晒啦，嘴唇都黐黐地。我睇下你黐唔黐？點知啊？4點金靚啊，啲脂肪厚啊，同埋肉都多啲啊。4點金，請交給我，不過是個小小願望吧。4點金，你都係食醬啦。早已整個圓圓轉轉。白雲有冇咩大佬㗎？哇！佢豬腸反而唔係腍到爆喎，係啊，係爽有咬口喎，唔係好腍。佢個豬腸攞咩嚟嘅？個味唔一樣，同我哋食開嗰啲。好凍飯啊！呢個咧就喺側邊一大盤咁樣嘅。鴨肉嚟㗎。係啊，炒鴨。炒鴨。凍咗少少，就係。都幾香啊！佢落咗大量薑葱啊，跟住咧嗰啲薑味咧逼走晒嗰啲鴨臊味。呢度好入味，即係你唔講係鴨，我唔知佢係鴨。不過基本上咧，鴨胸肉嗰位咧係好腍好腍。係。呢啲味道似係嗰啲好家常，你去人哋屋企食飯嗰啲阿媽會煮嗰啲味。呢個味我覺得好中意，好食喎。我媽都識煮呢㗎。係，我聽講你媽煮雞翼會燶。你講嘅，嗱佢講嘅，你話你媽煮雞翼表面燶，入邊未熟㗎，好勁㗎喎！你玩啦，你玩啦！你講嘅，我先做翻到家庭煮。你講嘅，佢講嘅。潮汕人就好中意嘅苦瓜湯。呢碗湯咧5蚊嘅咋，跟住咧我覺得啲苦瓜咧夠多，唔使再額外點青菜啊！哇！呢碗湯真係又可以解晒呢個。係，其實唔係好苦啊，都有清甜嘅感覺嘅。即係咧呢度咧係你喺坐出邊啊嘛，聞住一路煮豬腳啲味飄過嚟，你覺得哇呢個氛圍咁樣幾好。我一嚟到聞到佢好香啊啲味。屬於阿倫嘅浪漫，帶我拍拖食豬腳飯。好食嘅。我家裝埋，仲要我去咗3次啦。話晒食咗90蚊嘢啊嘛，幾滿足啊！都幾好嘅，好飽。主要係你可以夜晚10點幾11點鐘就可以揾到碗熱辣辣嘅豬腳飯食咧，都係經過白雲呢度係可以試下嘅。記得1鍵3連啦。4點金，請交給我。我都人工資金。上次同嗰個肥佬嚟都中意食㗎，嗰個肥佬啊！如果你食屙夜料啊，食呢個就可以。咁啊你要。夜晚7點老城區食乜嘢？馬來大蝦、炒米粉、沙粽，啱唔啱？發達啊！麻麻地啦。係咪你請先？食到你懵都得。
呢間嘢咧食過好多次噶啦，佢嘅蝦係必點啦，同埋哇生菜沙蟲試下先，仲有炒粉，梗係要啦。每次嚟動咗小西關度咧，想揾一間真係食嗰啲真係好撩撚嘅，譬如話呢啲馬來蝦咧，呢個炒粉咧就佢好中意。呢個記得啊，上次同嗰個肥佬嚟都中意食㗎，嗰個肥佬啊，搶人哋啲粉食啊嘛。好啦，食個蝦先啦。呢個蝦咧係食過就念不忘，同埋佢呢個味道咧好特別，因為佢啲蝦咧你唔好睇小佢啊，都好大隻㗎。就係好大隻啊！好爽口。佢啲炸到個皮咧都好脆啊，個蝦殼食到啊。呢係我啲學得幾脆嘅，我連學得食埋都可以㗎。好脆，炸得好透，同埋咧每隻蝦咧，佢呢個醬咧包裹住，好香啊！通常大隻嘅蝦咧，最驚係咩？中間冇味啊！佢啲味好均勻，全部入晒去，同埋呢種醬咧都好惹味，會吊起嗰啲蝦嘅酸味。主要咧就係主要佢夠入味啦，同埋佢嘅醬頭先啱開始食到淨係食到醬啦。係啦，你齋食醬佢都唔係好鹹嘅。嗒下佢好特別嗰兩條檸檬絲咧，係特別吊起陣味嘅。呢個炒粉同埋呢個蝦咧，真心話我兩個都覺得好食嘅。我中意食。試下呢個炒粉先。呢個炒粉又係念念不忘啊！當然我就中意食呢啲細絲嘅呢啲咁嘅麵啊，入味好均勻。係啊，而且佢係條條分明啊。我就係中意食呢啲咁嘅。咁又係喎，呢個炒米粉咧，我特別中意佢啲蛋夠大粒啊！你睇下，哇，好有口感啊！你知嗰啲蛋好少嘅話咧，基本上你係揾唔到蛋㗎嘛。但係佢呢個蛋都幾多。而且佢都係啊。係啊，嗰啲油都落得夠啊，極均勻。佢夠咧，但係唔會過多，佢底下邊冇積油嘅。係喎，幾好啊，真係。同埋頭先喺窗口都望到嘅師傅炒得都幾大煙，都幾夠鑊氣。哇！爆汁嗰啲咁多嘅嘢。即刻試下先。哇！真係好食喎，因為佢皮好酥脆啊。因為我哋傾偈傾咗咁耐啦，佢個皮都擺咗陣，仲係好酥，同埋啲鹹蛋味咧唔過鹹，啱啱好，仲甜香型嘅。哇！好酥脆，好香啊！呢個哇好多汁喎，其實都係。係咯，邊啊？跟住入邊咧都有味㗎，唔係話入邊裏面得個鹹，入邊冇味啊嘛。一樣咧，醃到好透，嗰啲味。哇！好食啦！見到菜單咧有呢個沙蟲，好少會有即係你大排檔式嘅嗰啲店都會食沙蟲嘅。直頭好少喺市區食沙蟲嘅喎。同埋咧，之前我哋食嘅一份沙蟲粥啊，30幾40蚊，得嗰幾條。嗱，因為我份量幾多？印象中我上一次食沙蟲去啲農莊或者啲大酒家，90幾蚊100幾蚊一斤嘅，呢度7、8蚊係嘛？係啊，7、8蚊一碟。哇！呢個份量幾大。而且佢成個手指咁粗，哇！可以食麵咁啊食沙蟲。哇！好食。好鮮甜啊！係啊，同埋佢食嘅時啱啱好，好肥嘟嘟啊，好厚肉啊！佢成件事係，如果你食屙夜料啊，食呢個就可以。係，之前有聽人咁講，咁咪你要啊？我屙夜料咩？你多啫。食菜啦，呢個菜都幾好食噶，有充滿好多肉粒，同埋有好多雪菜包裹住呢個豆角，超好食。你唔好食咁多粉，食多啲菜啊！點解食咁多菜？因為粉陣間留啲俾我食，陣間我講完之後粉冇咗。你食多啲呢啲。哇！歡樂時間過得特別快。哇！拜拜。陳家祠附近窮鬼套餐。唔好話手槍雞髀，面佢都係。哇！差唔多。好勁啊！我呢個，佢基本上係大半隻雞嘅，你已經轉彎到呢個位。咁大一盤。可以食一個都飽啦。乾杯。哇！好脆。好急喎。肉有南乳味好似。因為10位特別上咗到而家食咧，我係拍特寫有15分鐘啦。仲係好脆，軟地，即刻食會仲香啲。雞皮我覺得係可以。佢雞皮炸啲咩？有啲少少子健嗰啲味道，入邊有汁，調味都唔錯。佢唔係好鹹嗰啲，反而係偏甜口嘅。一般嚟講，無論雞翼雞皮，佢入邊有汁嘅話，呢個有。真係呢個汁真係。係咪？跟住咧食呢個雞髀咧，佢配埋啲好似啲沙律嗰啲嘢，
但係咧佢擺幾粒小辣椒喺度。發現入邊啲肉未熟，有啲未熟，有啲肉未熟，骨大完係肉大。串燒睇嚟就乾咗啲，但唔知口感如何？係乾嘅。串燒就係呢個春卷睇嚟就好脆，當然係脆嘅。入邊咧好似啲大頭菜啊，呢啲素菜或者豬肉嘅餡，唔係好多特別，但個皮算就夠脆。拼盤就全係講唔好食。試個粉啊！你嘅係火車頭，我嘅咧就係普通嘅鮮牛肉。呢個睇落肉都多啲喎，同埋佢肉都唔係全熟嘅，其實啲黃地咁樣啲肉生生地。試下啖湯先，因為我覺得食呢啲火車頭最好咗就係啖湯。啖湯正宗嘅話，基本上嗰啲都冇乜功夫嘅。都可以。係咧。都係幾鮮嘅嗰個感覺。都係嗰回事。佢係啱啱上睇唔到咩肉，一撩開咧都幾多肉㗎。個肉都係新鮮，係嗰啲緊熟啱啱灼嘅嗰種咯。係咪？係啊，呢隻牛腩有啲奶香味喎。我覺得佢所有嗰啲牛肉咧都唔係經過好長時間啲滷水浸熟嗰種感覺，就係好新鮮咁樣原味去搭呢個湯底。睇佢色咁淺，有奶香味嗰啲肉，嗰度幾錢？廿我覺得呢個絕對抵食啦。係咪啊？25蚊係抵食嘅。有牛腩有牛肉，啲牛腩幾靚。係咯。而且我覺得佢嘅牛肉嘅份量比例係多嘅。好多肉。佢嘅食碗粉咧，啲粉食晒，仲有好多肉食唔晒嗰種。我食下啲粉先。睇下個菜先，因為我每次點菜佢都阻止我。係咧，今日睇到8蚊，可以放心。食啲餐廳都係點菜多嘅。一般餐廳咧，佢份量大，點菜28蚊、30蚊。咁其實食唔晒嘅，好大8蚊細細碗咁樣。係嘅，都比較。呢樣嘢性價比高，呢個粉性價比高。串燒唔得。係，啲雞髀都比我想象中大㗎，同一群平時食呢碗，不如其實加多個雞髀度。你生日？加生日加多個雞髀，25加16 40人啊！生日快樂。就係。一般人咧，一碗粉。或者一個雞髀，我覺得已經作為下午茶或者中午飯完全夠。佢咧就一碗粉加個雞髀，你叫佢食埋啲串串，佢係得嘅。好誇張。少啲哇，都食同嘅。雞髀係我哋主推，雞髀真係好食。一件生嚟，下次見啦。有冇送個花俾你？你知唔知佢做咩啊？你做咗一次。我就喺度計下咯，我計完之後發現好似冇。買嗰個俾我，我要嗰個黃玫瑰。咁咪要咯。呢個。都幾靚啦。呢隻我就人哋花嬌，我仔啊靚啊靚得妙，我仔啊靚啊靚得妙。邊個夠膽得罪我？你前面飛嚟一個97年嘅細路仔，佢明明係91嘅，啱15年。大家唔好信佢，你係獄警憑乜嘢啊？憑乜嘢我已經坐監啦？你我反對，如果冤枉嘅。而家我哋得花6個鐘頭嘅時間，所以我哋要食6間餐廳。幾多間啊？6間。6間還好啦。還好係嘛？咦，係啊，你好。咁都遇到。係啊，你哋㗎。多謝。好啦，咁我唔打交啦。好，使唔使影張相啊？好，影張紀念下啦。啱啱見到你哋。係啦。哇，好開心。咁多謝好，拜拜。一到埗香港，即刻帶你心心念念嘅坐監。我冤枉啊！我係未試過，即係你知道啲港劇啊、影視作品好多呢啲咁嘅題材㗎啦，電影啊、港產片又好出名啦，由細睇到大㗎啦，呢啲情景啊好熟悉㗎啦，咁有得體驗啊，梗係想去體驗下啦，係咪先？再找個樓坐一下吧。
行呢條樓梯上去咧就係1樓嚟㗎啦，已經。上咗去之後，呢一大管理嘅通道咧，左手邊第15座就係㗎啦。好，唔該晒你，哇，多謝你啊！如果唔係自己都唔知點行。係，終於嚟到啦，因為非常之大嘅，即係如果大家真係唔知，真係問下啲哥哥。哇，有啲 old school 咩啊？2046啊！Oh, good. I mean, because it's so great. Yes. Okay, no problem. Bye bye. 佢影相好似好專業下，我見佢識得動態行嚟行去咁俾你。要求好高，跟住佢話影完之後點解我塊面咁綠嘅？佢企喺嗰兩間燈打度，兩邊都係綠光界。跟住佢就覺得點解咁綠嘅？咁冇辦法啦。愛是一道綠光。監獄長樓啊！人生於世上有幾個知己？有冇肥媽喺度㗎？係咪可以入去啊？入去擺一啲模型喺度。哇！以前啲人唔係香港咁細。突然間入到嚟有啲驚啊！嗰種地窖咁樣嘅。就係咁細咯，瞓一張牀都冇㗎啦。係細啩。我突然間有種內心咧有啲嗰啲。好似被擠壓感覺。係啊，佢呢度俾人困住啲地牢咁樣咧，咁罩。插過嚟先，哇！哇！呢個係單人房嚟嘅。單人房。呢個單人房，即係豪華先叫單人房。你睇下入邊，哇！就係呢啲咁嘅吊床。呢個就係頭先講嗰個3個人瞓。哇！呢啲都架床，哇！真係逼到。好啦，跟住佢話再行到盡頭轉左參觀一輪之後咧，終於嚟到我哋要坐監嘅地方，就係呢間咖啡店，個個都笑住出嚟嘅喎。呢個監大家都坐得幾滿意。係啊，呢啲賓至如歸嘅感覺。係嘛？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先點一杯監倉咖啡嚟嘆下先啦。有咩監倉咖啡？哇！呢啲有位隨便坐㗎係嘛？真係喎，隨便坐喺呢啲位。係啊。唔該點嘢係咪呢度？咁啊要一個白香果，跟住我要 ice mocha。係。唔該晒，好坐低。係打雪 call 我。call 啦。要打口啊！跑慢啲都打。入邊啲叫香咖啡豆味啊？係嘛？百香果。對。俾女仔連睇小陣都唔得啊！係咁㗎啦，冇辦法啦。啲人話：是我太餓了嗎？看到阿倫都覺得他眉清目秀。本來就係。你話：你姐妹你真的餓了。本來就係眉清目秀。喺監獄度，但係咧你有種賓至如歸嘅感覺。我唔係你係，即係但係咧，佢而家打通咗，可能闊落啲。嗱，如果頭先我哋坐咁樣，啲牆好細咧，真係佢嗰啲即係窗門好的色咁樣少少陽光嗰啲咧，其實成個人係會好壓抑㗎。即係喺一個咁狹窄嘅地方度過幾廿年，或者係終身監禁嗰啲咧。話定明坐監啊，梗係啦，所以醒醒定定亂你啊，亂嘅走出去非禮你啲男仔啊，同你講，非禮拜人，幾好飲其實，係咪啊？主要百香果味，香港仲有乜嘢啊？梳打，唔知啦，百香果。佢嘅百香果檸檬梳打，檸檬就上邊嗰片乾。但係咧呢杯嘢賣50幾蚊咧，確實真係坐監嘅價格。因為咧，知唔知點解特別貴？點解？坐監咧入邊嗰啲嘢好貴啊嘛，通常要你睇。係咁咪你出邊10零蚊嘅，呢度50幾合理啊！一定唔係咁話特別好飲噶啦，呢度啲嘢飲，只不過係有個體驗一下環境，坐一坐。係咯，千辛萬苦咁行上嚟。揾個監床，呢個監你坐得滿意嗎？幾好，體驗一下啊！挺好的，下次再來，係嘛？翻咗屋企咁，我有男朋友說，投電瓶車個留言，裡面的有仔有女說話又好聽，個個都是人才，說話又好聽，超喜歡裡面的。哦，你真係好適合呢度。
本身都想入。係嘛？要冤枉㗎！我唔要同呢個人坐同一個監倉啊！點解會咁樣㗎？明明係佢非禮我，佢仲要將佢兩個混埋一齊，慘無人道啊！邊個夠膽得罪我？花咗100蚊體驗咗坐監，冇錯，唔錯嘅，付費坐監。即係如果你喺中環咁，又有個地方想睇下啲古建築啊。O K 嘅，話晒都百年建築啊，雖然係監倉。建築即係見證下啲曾經嘅歷史啦，可能係就係嘢飲就爭咗少少，但係呢度唔好要求太多。同埋咧，如果真係大家真係肚餓嘅話，都唔好喺呢度食嘢。我哋第一間店已經打卡完啦，即刻去第二間。而家咧帶你去體驗劉德華同款。劉德華係咪啱咯？我本身都係劉德華同款嚟嘅。劉德華最中意嘅甜品店，講係咁講，唔知係咪真嘅？但係去後頭街，印度呢度係。你喺中環過去呢間甜品店咧，最好就係呢個字，咁自己搜一下電車3蚊，咁唔使係咯，地鐵咧就係10分鐘，再唔係落車開始會塞車。哇！落車！哇！非常舒服晒。唔該晒你啊！唔該晒。係就係嗰度係咪啊？啱都揀米黃色嗰個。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嗰度？哦，呢個。係啦，有個獅字嘅，2個。好，呢戰呢度就係食嗰個榴蓮水晶珠。我要食嗰個龍眼冰。你食龍眼冰啊？龍眼椰果冰就40喎。榴蓮啦，要個榴蓮水晶珠同埋龍眼椰果冰。咁2樣嘢。第2間餐廳94蚊成為。睇頭先2杯咖啡。咁我哋有間錯喎。咁就係。呢個係龍眼冰，好香嘅龍眼味，但係咧得嗰2粒，我完全有啲小氣。嗰啲豬咧，係啊，好爽啊，冇味透味，好脆嗰條爆脆豬。哇！啱啱好熱，呢個滿足。佢呢個冰沙咧，龍眼汁去做嘅，好清甜。呢個冰沙同龍眼肉嘅甜度咧，幾乎一致。哇！純榴蓮肉，好濃嘅榴蓮肉。係高級榴蓮肉嗰啲，唔係嗰啲真係好差嗰啲。呢個榴蓮肉好濃啊！應該話佢個榴蓮肉嘅成熟度係好啱，甜味都好夠啊！個榴蓮味，呢個已經係最靚嘅時候，應該係講佢個肉。佢揀得好。哇！好多啊！個榴蓮味就絕對好食。哇！係嘛？好濃啊，好靚啊啲肉。你仲食到榴蓮一絲絲嗰啲纖維嘅感覺。係啊，少少你睇佢連接啲衣就知道啦。咁所以話價錢差唔多，梗係講榴蓮啦，係咪先？清咗未啊？差唔多啦。今日嚟個榴蓮放題，食完呢個，再帶你去食個榴蓮糯米糍。糯米糍？榴蓮糯米糍。都好，養嗰啲榴蓮糯米糍。走。跟住我哋而家去旺角。陸上，歡迎收睇《星島記》。阿倫做嘢，阿倫行開啲。
我 cut 咗頭先嗰段。歡迎收睇《星寶記》，今日阿寶兒佢擺落咖喱魚蛋嗰度浸出嚟。有一陣臭臭地嘅腸味。一個貓山王，一個奶王，我做啊！等你感受下咩叫泰國，椰香味好濃。係咯，我諗椰奶好勁啊！哇，好老啊！佢湯唔好飲，唔得咯，唔得。好益味，會感覺似豉油水。9點10分攞嘅號，跟住咧152台，然之後咧我哋去行咗2個鐘之後，11點10分終於入咗入去坐有嘢食啦。朋友推薦我哋食咗啲燒烤嘅，有呢個牛脷啦、牛肉啦，仲有五花肉，仲有口味小龍蝦。港菜佢個味好特別，係有啲孜然味，有辣味，但係個辣咧係香辣嗰種，好食。牛肉就老咗少少，有啲鞋，可能個部位唔係好話特別靚，五花肉，佢燒到好似西式早餐啲 bacon，佢又落咗個油燒菜籽油一樣嗰啲油啊，佢燒佢喎。呢個小龍蝦嘅 size 都唔算細嘅，咁啊點解呢個汁絲？好食喎，唔係太辣，酸辣口感嘅，跟住咧佢嗰啲汁咧都係好淡嘅，我覺得撈呢個麵落去都好好食。手揸麵，咁樣先有味道啊！手揸撈麵，就等於白雲鳳爪，成日阿婆攆咁樣。油麵個汁好正，但係我嫌佢太韌，呢個我食嘅。你食呢個啊？呢個有咩嘢啊？呢個好好食啊！哇，普通菜係嘛？成個蝦食好食呢個，好似你之前話齋，俾啲蝦我食啊嘛，我食過啦，好好味啊！而家到你，我唔信，你再食多次睇下。你同我嚼咗佢，我唔嚼。你會快高長大啊！跟住你同優仔講，優仔食多啲啦，可以發育啊！我唔食啦，我定咗型噶啦。唔知飲乜嘢，佢哋話必然喝不踩雷，就點了這2個。試一啖呢個，鹹味算幾好啦，但係佢啲泡喎真係一啲感覺都冇嘅。係咯，佢啲泡唔滑啊，覺唔覺？打啲桂花啲碎片喺上邊，冇咩特別。呢杯真係可以，因為佢招牌好飲啲。我呢杯反而清啲。係咯，呢個大清啲。而家嚟到博物館啦，準備入去參觀。人工分類。哇，好多人，超多。湖南省博物館啊？係啊，佢長沙嘅行程最期待係睇呢個博物館，係咪？咁肯定啊！去親呢一個城市，我都會想睇佢啲博物館。呢個真係我哋提前咗1個星期，係較啱鬧鐘搶飛。而且咧，我哋想搶琴日係搶唔到，搶到今日最後一日嘅，所以睇完佢，我哋就特登食埋晚飯先翻去。省級嘅博物館都比較精彩嘅，係嘛？係啊。我哋先去睇不過一層層嚟㗎啦，呢啲嚟講。睇下導覽先。係啦。哦。唔俾錄嘢添喎。係，一般就唔俾錄。係嘛？咁好啦，大家自行嚟參觀啦。睇下啲畫面啦，參觀啦。博物館就睇完啦，跟住我哋入邊冇拍視頻嘅。係啦，唔俾拍。係啦，當然我覺得都唔俾拍都正常，同埋亦都唔應該拍。係咪入邊潮啊？係睇啲棺木啦，同埋啲陪葬品啦。古墓文物遺體。係啦，咁甚至乎我哋見到有啲人喺度合影同嗰個墓嗰度，都幾好笑。同人啲棺木啊，同人哋嗰啲。即係如果你真係中意，你可能張相翻去留念或者點樣，但係即係同佢合影咁嘅嘢咧，真係有啲奇怪。就係啦，嚟呢度參觀個博物館，呢個行程點樣咧？值唔值得嚟咧？梗係值得嚟啦，又唔使錢，要預約啊。係啊，提前預約有啲意思，就唔係淨係吃吃喝喝嚇。我仔唔係，我都要吃吃喝喝。而家去食飯。呢一間係自己揾嘅，佢哋話性價比好高，好平嘅喎，咪試下咯。但係又係開喺商場入邊。商場入邊？係呢度係離博物館1.2公里。即係如果真係好食嘅話，你哋係博物館去呢度食。如果唔好食啊，難能豆。咁方便啊，過嚟。主要過嚟方便我哋得
打車就係4分鐘。有什麼招牌菜好吃的嗎？哦，大片牛肉。哦，好，這個招牌的。哦，手撕包菜9蚊，通常我哋嗰啲要30幾啊，起碼都要啦。人套餐69.9啊，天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道餸，咁多樣嘢。其實係4人份嘅，但我哋想試多啲，試都未試過嘅嘢。呢個先。係啊。似油條，但係佢話係甜糕嚟。係咩？明明係油條個樣。甜甜地。我懷疑佢就係油條落糖嚟做啫話。但係佢油益味會多少少。係咯。佢煙韌啲，有啲鬆化少少。咁大兜1人份嘅。豬血湯。豬血湯。好濃喎，豬血湯。9蚊喎，嚇死人。但係咧，嗰啲湯嘅感覺似豉油水。好淡好多嗰啲梅菜味。係梅菜味。就係梅菜味。服務態度都好好。因為見到有位機喺度。豬血好滑嘅，都係佢全靠嗰啲梅菜調味。就係梅菜味。個湯唔好飲，不如裝飯先嚟。妖，呢家2蚊一位任食白飯，湖南省省飯。佢皮蛋味好勁。真係㗎？即係含貢嘅味道好勁。佢中間嘅蛋黃入邊味好勁。哇！唔得咯。唔得。太勁啦！啲醬都冇味嘅，完全搞到皮蛋嗰啲科學味太勁啦。唔得，皮蛋唔得，嗰啲。但係佢要皮蛋嗰隻科學味，好勁。試下呢個金錢蛋，因為咧佢唔係好辣，好香口，面頭咧係焦香狗嘅，乾身少少，同埋佢呢個鑊氣都 OK 嘅。煮熟嘅雞蛋再炒，好食過喺廣州煮食嗰啲啊。係咪啊？佢嗰個鑊氣幾好啊！佢用炝鍋呢種感覺。佢呢個即係有一種個蛋白有種外脆外嫩嘅質感。係有筋嘅牛展老咗，切片。幾厚。再揾啲辣椒啊，再揾啲乾嘅辣椒咁樣去兜香佢。底下仲有啲粉啊。係啊，嗰個粉嚟墊底。你是我最好的醬飯家姐。嗱，俾個腿你食啊！如果煮熟好香，乾辣椒，咁啊同埋啲洋葱佢甜甜地。佢好夠味。唔錯喎。目前嚟講，呢個牛蛙唔錯。呢3樣都唔錯，其他啲嚟嘅。咩啊？佢個皮蛋最靚。我食呢啲就少少就食夠嘅我都。少少。係。我攞個刀咁俾佢。係咪好老啊？硬咗啲啊？係咩？哇，好老啊！係啊，硬過芥蘭。好老啊！真係好飽。咦？呢度都有，呢個都靚。係，我轉影咗。神雕俠侶。我呢個靚。而有一段時間廣州好多餐廳都咁裝修啊。係嘛？好多咁樣裝修嘅都執咗。覺得我哋點嗰啲9蚊嘅基本上都踩雷，皮蛋、豬紅、通菜都盡量唔好點。跟住其他嗰個最好食係牛蛙。牛蛙、牛肉粉都可以。係啊。金錢蛋都唔錯。咁嗰個油炸嗰個咧就當獵奇啦。咁但係咧就好平。我哋食咗咁多道7道餸，4個人嘅份量先160幾蚊。係咯。性價比係可以嘅，即係你唔好對佢要求咁高，幾蚊嘅嘢你想佢點啊？真係好抵其實，喺商場店嚟講。知唔知佢講咩頭先？我舉唔到啦，呢支嘢都係你舉好啲。點解咧？我攞唔嚟，我唔夠力。佢講咩啊？有人話我哋好似，跟住佢話係，你係我大哥。係你係大哥。我係大哥。剪埋晒啲頭髮都學埋晒我咁樣剪。咁你係邊個？長度又差唔多，我係細佬。結束旅程啦，跟住我哋真係玩足咗2日1夜，因為我哋係好早嘅車嚟嘅，然之後今晚係最後一班車翻廣州。你頭先喺車站都撞到粉絲，你又嚟長沙玩喎？都係要翻廣州，大家都最後一班車翻。你睇你都亂七八糟咁嘢，你啡啡。你咧？我呢好靚啡。邊個啲嘢掉喺我度？全部都係你啲嘢，都唔係我嘅。哦，即係第一次去旅行啦，而家發現我係個好靚啡嘅人。不要在車子前面做本次列車坐本次列車。